屯門畫室終於有網上課程啦，下面嘅資訊欄有連結，快啲加入成為 Patreon 會員啦！大家好，歡迎屯馬室。咁今日星期一早上8:20 6月17號，咁就繼續畫畫。咁樣就星期一我唔使開工嘅。咁朝頭早咧出去嘅天望咧就最少冇落雨啦。但當然啦，天上有雲啦，好遠啲有啲藍色天見到嘅。咁理論上唔會落雨嘅，應該話個零鐘啦。而家啱啱咧有少少陽光打咗落個山嗰度，咁今日可以繼續做啲葉嘅，咁就個天唔滑啦。咁我上個禮拜咧就做咗依度多啲嘅，可能我今日要做嘅，可能我依一忽做多少少，睇情況。呢忽做多少少，跟住咧就要做依個窿上邊，依一忽都可以做多，因為依個係鬆嘅葉，所以我唔會好。我可能唔係太搞佢住咯，我想做翻呢度，呢啲都未做，咁可能呢度都光㗎，咁呢啲要做下佢。呢度最後做咯，咁我諗我可能做少少呢度，同呢度呢兩個都夠玩個零兩個鐘㗎啦。OK，咁我做完再錄條片俾大家睇下。好，我畫完啦，而家10:25。2個鐘啦 ，maximum 啦，真係年紀大搞唔掂啦。咁就個天咧，而家有一線陽光出翻啦。如果以前嘅自己再可以抽多半個鐘頭，證明大家遺憾地唔夠力啦。咁今日我做咩咧？頭先一開始我以為咧可以做下依邊，實際上係冇時間，因為成個朝早就係做依度。出咗陽光之後咧，嗰個光暗唔同咗，咁好多位都要好細微嘅修正啦。咁今日我成日咧都係用支細絲布啫，咁就呢啲豐富度 ，OK，雕塑毛細筆，咁就喺度染啲顏色啦，咁樣都係做啲次序粒粒突突啦，咁如果有光有啲反光啦，咁都有啲顏色濾啊，有啲污糟嘅，咁但係我都照拋上去，等佢乾咗再算，因為要記錄翻嗰啲位置嘅，都係跟位置嘅，都未係好做到光嘅，都仲可以不斷標上去啦。咁就我都畫咗咁多年畫，咁呢一張實在太耐冇去咪一個山頭嘅樹嘅 structure 咯，咁就慢慢做，咁發現老花眼，咁就好辛苦嘅。不過畫下而家有啲似嘅啦，其實已經有，咁就都係啦，一係做努力啦。咁依度有依度畫啦，咁我掉咗少少下邊啦。咁但係佢有啲青青黃黃嗰啲，就係因為要好有陽光曬落去先彈翻出嚟，係咁嘅顏色。咁就調整咗啲位置，之前原來有啲位褪咗少少，咁我成個撥翻過去，which 嘥咗好多時間，用咗好多時間咯。咁都仲未好有曬嗰個感覺，要再繼續努力but in progress。OK， 好，咁多謝支持，拜拜。感謝大家收看，記得 like share 條片 ，subscribe channel。逢星期二6晚有新片，星期四9點半到10點鐘直播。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IG 我教嘅畫班去屯門studio.com，畫在點點點點.com。拜拜。